佢就係企咗喺度。我記得有一下我係一個下上擊打落下巴度，佢砰去咗上邊。我心諗呢下搞掂，之後我再補多嘢落個耳仔度㗎，砰砰。會唔會唔冧嘅？有冇搞錯？我師傅都喺後邊，冇咁都唔掂咁樣。其實唔好啊，我唔中意呢個名嘅，但係啲人又好中意攞呢個名嚟話我。你話真係同一個人玩對打，其實好多謝你問呢個問題。因為我嗰日比賽嗰陣時我冇講到嘅，係咪啊？好多其他嘢講啊嘛，嗰日比賽。咁但係你話真係揾一個人對打，我唔係仇恨，我唔係憎呢個人。其實我以前細個係好中意睇呢個人。Hello， 霍哥你好啊 ！Hello， 你好啊！哎呀，我知道咧，啱啱你完成咗個比賽啦，減咗30磅。30磅係啊。咁你點減翻嚟㗎？戒煙？哇，其實戒煙一個人咧係會重嘅，係會重嘅。咁但係你話30磅點減翻嚟，其實就幾辛苦下。即係我每日操練，淨係練拳喺個拳館度3至4個鐘頭度啦，未計自己出去跑步帶氧咁樣啊。之後再嚴格咁控制飲食，去到後邊覺得自己真係做唔到落去啊個磅，因為我個人都1.9米噶嘛，你落咗75公斤，其實過輕咧，去到後邊嗰80到75嗰度咧，其實係唔喐啊。咁就我就再減食啦，再減食就每日食1餐，另外嗰啲就可能係食條蕉、食個橙、撈蛋白粉、食啲 nuts 咁樣，去頂咯。之後先至可以臨比賽前再去做脫水，脫到74.5公斤去過磅，所以你見到過磅嗰日我係乾晒。你講啦，你講飽佢啦，我唔駁嘴噶啦，我都冇力駁嘴啦。我淨係諗緊，你講完佢之後，快啲影大合照，跟住我要去食雞煲喎。即係佢阿周永恒係咁喺度鬧緊我嗰陣時咧，跟住我係諗緊雞煲綠肥牛。即係上到台，我見到佢嗰個樣，佢已經佢好緊張，我心諗搞掂。即係未打我，即係上到台，我哋個拳證喺度講緊嘢嗰陣時，我望住佢已經覺得得啦，搞掂啦。佢係硬晒噶，佢話你睇翻嗰啲拳，即係正常新手會有嘅反應嚟噶，硬晒。跟住大家碰拳啦，好多人外界話你同周永恒無仇無怨喎，係我就係咁不停洗自己腦，睇佢啲新聞，周圍好多聽好多唔同嘅人講佢關於佢啲衰嘢，我冇求證過噶，我冇 fast check 噶。但係我就不停咁喺度聽啊，係咁睇翻佢以前新聞，令到我自己好嬲、好憎、即係點啊，好討厭佢啊！其實我冇需要咁樣做啊，我打好啲拳咪打好啲拳咯。我睇翻其實幾有自下，我係逼自己去嬲呢個人。而家即係以前有一段時間，我一講起周永恒我就眼火爆。其實我眼火爆咩啫？我又唔識佢做嗰啲嘢又唔係做我度嘅。正常係應該係會 KO 咗噶。因為去到第3 round 尾嗰陣時，我已經 feel 到周永恒呢個人佢個靈魂唔喺度噶啦，佢已經係咁。我再嚼啊，再成咁樣，但係你唔好理，佢就係企咗喺度。哇！真係好辛苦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宣布賽果啦，勝出嘅係藍方。霍哥，恭喜晒！我真心多謝你，係因為你，我有呢個動力去打，因為我真係周圍都聽到好多關於你嘅留言，唔好意思。我嘗試去用，我想帶出一件事就係憎恨係一件好可怕嘅事嚟。我嘗試用憎恨，我好嬲，我不停咁喺腦入邊洗腦自己，佢個仆街，佢係個賤人。佢而家表現咗運動家精神，捱足4 round，佢有冇 respect？今次即係完成咗呢個比賽啦。咁你嚟緊即係咪都係用自己霍哥呢個身份，都係會繼續去做唔同嘅嘢咧？係啊，係啊，我唔改名㗎啦。係，但係因為你而家譬如冇咗公司啦，變咗一個獨立嘅身份啦，會唔會比起以前更加去困難去接工作咧？唔會啊，其實，反而因為我之前都識落咗一班人，其實即係點講咧，都感恩嘅，好多人幫我啊。
呢，我發現身邊之前唔覺㗎，之前老鳳啊嘛，係咪？而家反而係好多agent，佢哋幫我接嘢，幫我傾好多唔同嘅嘢，傾好晒之後就我自己去做，咁反而係會仲舒服咗啲咯。我自己想玩嘅嘢係咩咧？開一個系列叫向世界隻抽，好好玩嘅呢樣嘢，因為我自己又我自己中意玩打，我以前又玩泰拳，跟住今次又接觸 boxing， 其實去唔同嘅世界各地唔同嘅地區有唔同嘅佢哋嘅武術嘅文化 combat 嘅嘢噶嘛，咁我可以去日本，我去真係去嗰啲相撲，即係相撲體驗營咁樣，佢哋有噶嘛，就試下去住一個禮拜，就同一啲大相撲手去玩去推，一定唔夠佢哋推噶啦，去玩嗰啲嘢，跟住再癲啲去到歐洲，我記得歐洲有嗰啲盔甲武器嘅競技格鬥，真係着晒全副板甲，攞住個斧頭就劈你媽咁樣，講粗口啊嘛，有 channel 得㗎啦 ，OK 嘅。就喺度大家互劈，真係攞住個盾砧板咁大塊，就一嘢撞落你嗰度去玩咧，反而去玩多啲嗰啲嘢。一嚟我自己中意，二嚟對觀眾嚟講，佢哋未接觸過啊嘛，新鮮啊嘛。會唔會而家咧對於好多啲言論啊，自己都係免疫嘅咧？其實幾年前已經免疫咗噶啦，幾年前已經免疫咗噶啦，因為任何人喺呢個世界上面都有人會中意你，有人唔中意你噶嘛。即係我又講粗口噶啦。近排我得出咗一個結論，就係呢個世界上邊可能有1000個人同你講緊霍哥你好，你唔去理佢哋嘅，但係只要有一個人對住你講老母咧，你會好在意。咁其實唔需要噶嘛。嗰1000個支持你嘅人，你唔去理，你去你嗰個，你行開咧，你翻去你個地區嗰度，即係你翻去你支持者嗰度去 serve 佢哋，去同佢哋玩，同佢哋開心。你嗰個，因為你嗰個周圍人嗰個人，佢見你冇反應，佢其實嗰啲人我發覺佢哋先至係最慘啊！佢哋個世界就淨係識得有嘅，但係唔講啦嗰啲人，有難過位係好唔開心嘅，好多事發生咗都好唔開心嘅，咁要 buff 翻 up 自己咯，唔發生嘅都發生咗啦，你要 keep 住你呢個死狗咁嘅狀態，但係會有死狗狀態嘅，你要 keep 幾耐啊？1年、2年、3年，你 keep 成世？定係企翻起身繼續行？我會係揀企翻起身繼續行咯。哇，好多喎！呢啲要分開逐個講啊，好多其實呢度好多唔同嘅人，我身邊嘅朋友，我屋企人，我打拳嘅教練，即係唔係叫佢教練㗎啦，我叫佢師傅㗎啦，要嗌教練都貶低咗，我嘅師傅係咪？好多圈入邊嘅其他人，有啲係直情驚，即係驚，有啲係知道我唔開心，專登喺香港坐船過嚟陪我食餐飯咁，即係好感謝呢啲人去關心我。啲人成日話，唉，娛樂圈呢啲嘢，你一沉就白踩噶啦，你一沉就冇人理你噶啦。佢就唔係，好多啊，即係之前敏光咧，係啊，我嗰陣時佢仲專登揾我去。即係揾我去佢個演唱會嗰度做托啦，做妹啦，喺台下邊嗰啲係咪？佢跟住叫埋我去後台啊，同埋一齊玩啊。其實佢唔需要咁做嘅，我同翻熊仔頭，我同 JFFT， 我同埋試當真佢哋一班人數企，佢哋一班人玩，其實佢夠 nice， 我唔多你一個霍哥唔多啦，佢都。因為喺書戰有個一面之緣，阿光哥就話：過嚟一齊玩啦！我何德何能咁多人中意我啊？我不停咁去問自己，我何德何能咁多人去幫我去支持我咁樣？中意你嘅人通常會講啲咩咧？中意我係有啲人因為我可能我自己本身嘅性格係好吹得水嘅人，係啊。平時你
即係你開個話題俾我，可以我直播咁樣啦，我可以出傾3-4個鐘頭唔停嘅。咁樣或者平時有陣時有啲人揾我去幫手啊、成啊咁樣，我又即係我好少托手踭嘅去做咁樣咯。我諗係呢啲嘢嘅話，我唔知啊。你留言話俾我知，咁咪咁支持我啦。其實我自己嘅初心，我拍片其實係分享自己嘅生活啊，或者係玩一啲新奇嘅嘢啦，即係啦，玩一啲新奇嘅嘢、有趣嘅嘢啦。咁其實之前有一段時間，你話我係miss 咗少少初心，我係趕片啊，即係今個星期冇片啊，或者係哇拍，我會係咁，我會諗，喂拍呢啲嘢冇標喎，即係我之前嘅初心唔係噶嘛，之前係叫你要拍咪拍咯咁樣噶嘛，而家係咪諗，喂呢啲嘢有冇標咧？冇標喎，之前揾咗個女仔出嚟 sex 跳下繩好似有 feel 喎，咁就跟住就開始諗篇咁啊，咁不如係咁做呢啲嘢咧。咁但係你做下就變咗交功課，好行啊成啊咁樣，同埋反而約咗個女嘉賓出嚟，都變咗唔係同佢去 enjoy 去玩呢件事。而係變咗，點樣？你點樣夾先至會好睇啊？睇到多啲，先至會多 feel 啊！成咁就即係嗰陣時，我而家睇翻，哇！完全係錯晒。唔係你可以同人哋玩得好開心，有啲活動玩得好開心，佢都可以夾到出嚟噶嘛，唔使咁專登係攞出嚟跳下啦，唔需要咁樣噶嘛。咁之後我就會做翻以前自己中意做啲嘢啦，你中唔中意睇我想拍呢樣嘢好玩，我就去拍咁樣咯。其實你有冇一個偶像㗎？我嗰個偶像，我好多偶像嘅其實係啊，我一個啊，一個係啊，哇要揀喎呢個咁個偶像，一定要係名人㗎。咦？可以係咩人啊？冇啊！我想即係最大嘅偶像，可能係個卡通人物咯。唔係最大嘅偶像，其實係我老母嘅。係啊。咦？都可以講下點解嘅？佢好細個，佢就同我老豆離咗婚，之後佢一個女人咁樣湊大我同我細佬，仲要係好 Q 辛苦咁樣湊大我哋。你知我同我細佬又曳到黐咗線噶嘛？係咪？佢家庭壓力係咁重嘅情況之下，都要俾最好嘅嘢我哋。佢真係冇晒生活㗎，佢完全冇晒生活嘅成個人，係咪啊？佢以前係嗰啲靚睇啊、性啊嗰啲咁樣，之後就唔使做嘢㗎，之後就出嚟揾工打工做嘢，一個女人養大我哋兩個，仲冇俾我哋誤入歧途啦，咁樣俾到好多最正確嘅價值觀我哋去做。咁其實我老母嚟講咧，係我人生我最大嘅偶像嚟。咁當然我而家成日同佢講嘢幾日咁樣啦，咁但係我最尊敬嘅人就係佢咯，古天樂。古天樂啊！我睇好，因為我睇即係我到而家我仲會咁時開 YouTube 睇翻《尋秦記》睇翻佢嗰啲真係好辣。鹹蛋超人你知唔知係咩啊？你真係諗鹹蛋超人係咩嚟？因為唔係我好中意佢一嚟，佢以前拍好多戲啦。係咪？我以前中學唱歌啲歌唱比賽，我都係唱男朋友嘅。可唔可以唱句嚟聽啊？回答我可不可以暫時讓我講出感覺後，我可以成首出晒嚟嘅。唱得好過古天樂喎，我覺得。唔係，因為其實除咗佢演藝嗰啲嘢之外啦，其實佢成個人好 role model 嘅喎。係咪？你任何嘅人去同佢拍，佢又肯帶新人咧。係。佢又肯帶新人，佢又做好多係慈善類型嘅嘢，係咪？咁佢拍嘢啊、成啊、投資電影啊嗰啲咁樣，即係好話唔好聽，而家投資電影個個都蝕到阿媽都唔認得㗎啦。佢繼續俾機會，繼續用新人。呢個人全部觀眾都唔知係邊個嚟嘅男主角，試啊，寫 references 咯。蝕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喎，係咪？跟住除咗佢做電視啊，好多唔同嘅嘢，其實
即係我未必做到好似佢咁，但係我會嘗試去做一啲同佢相同嘅嘢。你有冇試過畫聖誕樹啊？我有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首先係對接啦。三個風球咁樣，三角形，三咩風球咩？你係咪有細個都試過畫聖誕樹啊？嗰啲有啊，都有嘅。咁你有冇試過畫聖誕卡咧？有。有。以前細個咧，即係點講啊？即係就冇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老母生日啊，或者過時過節啊，食嗰啲嘢係中意畫卡俾老母咯。咁有冇試過畫聖誕卡俾阿媽咧？冇啊，佢信佛㗎。係啊，佢拜觀音㗎嘛。OK 嘿，擺呢啲我做乜嘢？會咁樣㗎？係咯，整咁樣。即係好似越嚟越大棵㗎嘛？係啊。係咪咁啊？跟住下邊呢度就揼筆，你睇揼咁多。冇事嘅，唔使賠嘅。我發現我呢個聖誕樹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。過晒底，過晒底。收過最伏嘅聖誕禮物係咩咧？石油氣筒，幾成西咯。石油氣筒，定係你屋企當時用石油氣㗎？唔係，係用完嘅石油氣筒。哦。仆佢個街。一去到個 party 見到嗰紮禮物入邊有個桶喺度，唔好抽到我，唔好抽到我。我講，仆你個街。諗翻你都驚啊嘛！有陣時有伏噶嘛，有啲人係攞泥土啊，即係真係種樹用嗰啲一包裝，真係寫住幾廿蚊一包嗰啲泥咧。係。但係你抽中嗰個又唔係種樹，咁用棵泥翻嚟做乜嘢咧？咁樣試過有一次係嗰啲，我唔知點解成日有嗰啲女仔 party 咁樣咧，即係可能10幾個女仔得一個男仔喺度，嗰個男仔就係我啊咁喺度我成日都有呢啲嘢噶，係啊，我成日都有呢啲嘢噶，包括樂兒佢哋嗰 group 人，係我無端端得嗰個男人喺度，係找數啊，得我自己一個喺度。我嗰次我係咩咧？我嗰時玩好服嘅，我玩嗰啲叫做玩嗰啲遊戲卡啊。召喚王 MOSet 召喚王遊戲卡啊，咁個女仔唔玩啫嘛，咁我就揾咗一紮嗰啲貴㗎貴嘢嚟㗎，揾咗一紮嗰啲咁嘅叫做紅火龍啊，嗰啲咁嘅藍龍嗰啲咁嘅卡咧，咁就可能20幾張咁，其實你嗰陣時你拎出去炒，可能都炒到幾百蚊咁樣啦，我就整個靚靚地個盒裝住佢，包晒花紙，接埋個蝴蝶結喺度，跟住攞去送，抽中嗰個女仔塊面黑到啊！MOSet 召喚王，隔離嗰啲啊喺度收緊包包啊，或者係喺啲化妝液啊、啲香水嗰啲嘢，嗰個女仔拿住我嗰扎咁嘅卡影相啦。會唔會都有一啲新一年嘅目標或者願望咧？係好老土。願望好老土，我諗到個願望好老土嘅，但係尤其是經歷過今年咧，我真係想寫世界和平。今年最有感觸，之前都話，俾啲行嘢我。喂，今年係真係世界和平。我媽係會問，即係佢最關心就係你開唔開心。係啊。佢有冇睇你啲片嘅咧？咁佢煲㗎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會唔會同一條睇好多次嗰啲嚟㗎？都會。有陣時我翻到去見佢，我啱直播完，佢喺度睇緊我重溫我直播。你唔覺得好窩心咩？咁樣。有陣時我撳唔夠喺直播度，我知佢睇緊咧，我撳唔夠啊，我知老母睇緊嘅，因為即係跟住吉㗎。佢會留言㗎？佢會㗎，但係你唔會知邊個係我老母嚟嘅。哦，咁佢有冇講過最中意你邊條片咧？冇。即係條佢都睇。譬如佢最中意嗰啲，係一定係屋企人同佢一齊去影全家福嗰條片啦。佢一定係最中意嗰啲㗎啦。其他嗰啲大波妹跳彈床嗰啲，佢唔會睇㗎嘛。OK。遲啲我有個朋友係做嗰啲電影道具嘅，我遲啲可能都會同佢去合作去拍一啲嘢。哇！你呢個頭咁大嘅派大星嚟嘅呢個叫佢叫派大星啊！我可以成粒睇下，好勁喎！因為咧，我想講我係唔識整呢一個位嘅。係啊。但係佢個頭，等先唔得，要修剪下先。好。佢個頭好核突。咁你係咪一個追求完美嘅人咧？你覺得？我有強迫症㗎，真係㗎？我有啲強迫症咯。我對身邊擺啲事物擺放位置啊，嗰啲嘢咧，我係有強迫症嘅。但係我對自己個外形就冇乜強迫症。
你話真係同一個人玩對打，好多謝你問呢個問題。因為我嗰日比賽嗰陣時我冇講到嘅，係咪啊？多其他嘢講啊嘛，嗰日比賽。咁但係你話即係揾一個人對打，我唔係仇恨，我唔係憎呢個人。其實我以前細個係好中意睇呢個人，我真係張志恒。一嚟夠榜先啦，大家一嚟大家啱榜先啦。你話打達哥啊，達哥，唉飛咗去噶啦嘛，唔得噶嘛。都係達哥玩跆拳道黑帶，佢係踢得嘅，但係而家搏繩啊嘛，係咪？飛咗去噶啦，咁輕。達哥好似51公斤嘅，你點減啊？佢升啦，唔係咁，但係我應該話緊就係，因為我以前係好中意睇佢哋嗰啲 boys 啊，即係喺嗰個即係我以前係 Y2K 嗰個年代，佢哋嗰啲好多歌噶嘛，好多歌好蓬勃噶嘛，成個娛樂圈啊，唱歌事業啊，係咪？我之前講我中意嘅，我數晒出嚟，係咪？啊 Jolie 啦，即係而家改名陳奕迅啦，以前叫陳婉琪啦，啊EO2 啦 ，Boys 啦 ，Twins 啦 ，Eason 啊，24美啊，黃依文啊，陳文媛啊，佢哋嗰啲全部我哋係煲嗰啲，但李龍兒啊咁樣，我真係講李龍基，李龍兒啊，我哋以前係咁，杜拜嗰啲，係我哋係而家唱緊 K， 我哋嗰個年代嗰啲80後90後都係唱緊夜遊杜拜嘅啫，大佬，係反而會係。即係我望住啊，張志恒點解有咁好嘅 package？ 佢靚仔嘅，佢而家啲人插到佢發瘟都好啦，佢都仲係靚仔嘅，你吹啊？係。咁但係會唔會即係佢之前同阿大 J 打啦，係咪？咁會唔會即係嗰陣時我都諗緊，得咯，即係會唔會佢趁呢個拳賽做翻到自己形象啊，翻身咧？佢又冇。咁反而如果再有機會，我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啊？唔知呢個出咗之後，咁就你同佢打，即係如果再有嘅話，即係我好想睇到佢係將自己減翻落去，即係俾翻一個係偶像啲嘅身形啊！你唔好出嚟95公斤同人講話，我想問翻 Kenny 合作，冇 Kenny 睬你都傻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你要俾到你而家全部人觀眾就係鬧你懶，鬧你唔知點樣嘅成，但係你有。即係有啲感觸就係你有咁嘅決心去結紮，你有冇咁嘅決心去俾翻人哋睇？喂，我 ready 喎，我係睇下我要減落去，我又係翻一身肌肉。即係人哋最中意你觀眾最重要睇你嘅決心啫嘛。係咪？你唔係成日睇你哋，我今日又開 IG 收錢，唔係睇呢啲噶嘛。喺2024年嘅一啲目標啦，或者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博主啦？我想點樣成為一個點樣博主？冇啊！我想成為一個係俾歡樂人嘅博主啫。其實2024年，因為你話目標啊、長遠計劃嗰啲嘢咧，我好相信一件事就係即係計劃係一個叫計劃趕不上變化咁樣。係啊，其實我好相信呢個世界係好無常嘅。你 plan 咁多嘢俾自己係 plan 死自己嘅啫。即係一計劃一亂咗，你會唔會計劃亂咗死啊？個人點算咧？咁樣我唔會噶，反而我好中意去做一啲好冇 planning 嘅嘢。即係我過嘅今日幾多號啊？即係我就嚟去馬來西亞啦，去旅行啦。我機票都未買噶，我淨係知道我16號我要過我16號到23號我要過馬來西亞。咁馬來西亞做咩咧？我唔知㗎。去邊度咧？我唔知㗎。總之就陣間可能我搭船翻澳門，我先至買機票去吉隆坡住咩酒店啊？我唔知㗎。但係反而我會將呢樣嘢玩啊！我有一個系列係玩嘅。我去邊度，我上網交俾觀眾去 IG 投票。喂，我而家到咗吉隆坡啦，你想我去邊啊？等佢哋投票完票之後，我行，我咪自己去做。反而咁樣會多一啲好玩嘅嘢出現啊！即係我自己中意就呢隻感覺咯。係，即係2揀1咁樣俾觀眾。係啊，咁但係當然有啲人係唔得噶嘛，有啲人係冇 planning， 有冇搞錯啊？我一定要知道晒清清楚楚，我自己今日要做啲乜嘢，性咁樣，我唔使咯。我突然之間，你見到我喺你見到我可能拍緊煮食片，無端端鍾生叫我打拳啊，不如我打啦，好玩啊，咁我就去咗打拳添。咁所以當日你應承佢，其實自己都係好快就決定
我咪決定佢，喂阿鐘生文，即係之前我喺台灣，我又拳上嗰陣時，我又喺度噏㗎嘛。佢就話：不過有個女記者阿子米過嚟，不過如果你鐘生文你玩嘅話，你玩唔玩啊？我梗係玩啦，冇問題啊咁樣。跟住阿鐘生就揾咗。哦，咁咧呢一個充滿住霍哥你嘅新年願望嘅聖誕卡啦嚇，雖然有啲老土啦，我做過呢件事，但係我都真係衷心希望咧霍哥你嘅願望可以成真嘅。一定啦。係啊，多謝你啊，霍哥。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拜。拜。